Hello，大家好，歡迎繼續收睇我嘅 Travel Funny 頻道啦。今日依然會繼續介紹俾大家精選日本櫻花盛開。咁呢一集我會去到呢個京都啦，同埋呢個坐呢個子彈火車嘅體驗嘅。咁樣事不宜遲，我哋都出發啦喎。咁前一集呢，我哋就住喺呢個大阪附近嘅呢個通天閣啦。咁樣一早呢，我哋未起程之前就嚟呢度影翻啲相啦，作為紀念啦。因為我哋喺呢度嘅時間就比較短暫啲啦，所以就冇乜行到，亦都冇乜聊到啦。所以未出發之前就嚟呢度影翻啲相先。咁一路上呢，我哋喺巴士就睇到好多啲櫻花啦，尤其是啲河邊啦。開滿晒啲櫻花呢，哇，簡直就係靚啊！好啦，咁樣我哋就到開呢個京都咯喎，呢個就係京都著名嘅公園啦。所以喺公園入邊呢，其實係開滿晒啲櫻花樹嘅，咁樣你可以隨便你打卡啦，嗬。因為其實呢個櫻花季節呢係好講呢個辣噶啦。如果你好運嘅話呢，你就遇到嗰啲滿開嘅時候呢，嗰啲櫻花就開到全部係最燦爛嘅時候啦。咁樣喺呢啲咁優美嘅環境之下呢，梗係唔少得你要影翻幾張相啦。跟住當然啦，你可以影啲 video 啊，咁樣作為紀念啦。好啦，影完相之後，我哋就繼續去我哋呢個京都嘅2年坂同埋3年坂啦。咁2年坂同埋3年坂究竟係做啲咩嘢嘅呢？咁我其實係一條好古典嘅街嚟嘅，係日本一條非常之歷史悠久嘅街啦。所以喺呢條街呢，係賣好多嗰啲食嘅嘢啊，或者係嗰啲紀念品啊。咁樣喺啲鋪頭嘅設計呢，全部都係非常之古典、古色古香噶吓。咁我哋睇到呢個喺京都嘅呢個三輪車啦，人力拉車啦。好啦，咁我哋到咗呢個2年坂、3年坂啦。咁我哋都喺呢度影翻張相作為紀念啦。咁下一個目的地呢，我哋就嚟到呢個京都嘅清水寺啦。咁樣清水寺係一個古廟嚟嘅。咁樣係位於呢個京都2年坂、3年坂之後嗰條街你要上到去最高啦。所以呢個係佢嘅入口啦。咁我哋就跟住我哋嘅導遊 Jeremy 神入去參觀啦。咁入到嚟之後呢，你就會見到好多人喺呢度影相或者甚至乎拜神嘅。咁樣聽導遊講呢，其實呢座廟呢係建咗好耐噶啦。咁樣之前啲人呢建嘅時候呢，就係聽講係冇用鐵釘噶啦，所有都係用木嚟砌成噶啦。咁都好佩服之前啲人啦，有咁樣嘅知識啦，同埋有咁樣嘅 skills 啦，嚟做建呢間廟嘅。咁樣喺廟下低呢，一陣間我哋都會落去噶啦，都會有啲嘢參觀嘅。咁樣你可以睇翻呢一座廟，其實都好大下噶吓。咁我哋都喺呢度拜下神，祈下福咁樣啦，保佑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啦。咁樣喺廟上高都有啲呢啲咁樣所謂嘅仙水可以俾你洗下手即係淨化啦。好啦，咁樣而家我哋落返去清水寺下低啦。咁樣清水寺下低呢，佢都係有一個類似係仙水咁噶啦。
俾你淨化自己，洗走啲衰運。祝你身體健康，事事順利，一帆風順啦！好，咁樣未離開呢個京都前呢，我都喺附近再影啲櫻花樹啦，因為實在係太靚啦，所以冇辦法啦，所以影翻多幾張相同埋 video 作為紀念啦。咁嚟到呢個京都呢，又咁啱碰正呢個櫻花季節呢，我哋就睇到一樣好特別嘅嘢，就係呢個櫻花雪糕啦。咁我哋就買開呢個櫻花同埋呢個抹茶嘅口味啦，嚟試一試嘅。好啦，咁我哋就離開咗呢個2連板、3連板同埋清水寺啦。咁我哋就而家去食我哋嘅午餐啦。咁一路上我哋就行去我哋嘅午餐嘅餐廳啦。你都會睇到好多唔同種類嘅櫻花樹啦。好啦，食飽咗之後，我哋又嚟到我哋最後一個節目噶啦喎，就係耀變哥呢，其實係有包俾我哋，即係講體驗呢個子彈火車啦，所以係一個好好嘅配套嚟嘅。咁而家我哋就去緊呢個火車站啦，搭呢個子彈火車啦，新幹線即係新幹線啦。好啦，我哋上咗火車啦喎，而家準備起程啦。咁呢一個 video 呢，我就冇打快啦。咁嚟俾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新幹線嘅速度啦。好，慢慢欣賞。好啦，坐完火車啦，我哋都到去我哋嘅終站啦。又係時候同子彈火車講拜拜啦喎。咁子彈火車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啦。如果有機會嚟日本，記得一定要坐啦。咁我哋嘅子彈火車就停喺呢個下馬密斯站啦。咁我哋就喺呢度附近食晚餐啦。今日我哋係食咩呢？就係食呢個鰻魚飯啦，呢個出名鰻魚飯啦。食完咗之後，當然啦，我哋都喺附近買啲甜品食啦。好啦，咁我哋呢一集又到開尾聲啦喎。喜歡我哋 channel 嘅朋友記得 like 我哋 share 撳鐘。下一集我哋 Travel Funny 依然會繼續帶大家去環遊呢個精選日本櫻花盛開。咁下一集見啦喎，拜拜。